I love you。Oke，佢哋搣嘅。阿叔搣嘅。哇！點解咁多嘢玩嘅？俾小朋友玩嗰啲糖嗰啲果子啊。點解你咁叻仔啊？今次。因為咧香港都有得賣㗎呢啲，有得玩有得食添喎。佢叻，佢叻。做咗契爺之後叻仔咗喎。我見你同 Seki 雞都係唔斷啊，我驚佢悶啊 Aki， 咁咪買啲玩具過嚟俾佢玩咯。過嚟 clamping 唔係淨係得我哋大人超噶嘛，小朋友都可以一齊玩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帶埋呢個 Classier 嘅豬肉果子啊，咁啊可以大家一齊玩啦，又可以多啲互動，細細盒拎過嚟幾方便。好犀利啊！呢個咧喺日本好 hit 㗎，我身邊啲朋友咧成日都會買翻嚟同佢啲小朋友一齊玩㗎。其實你係想邊乜嘢？咁啊夏天咧咁偉熱，梗係想食雪糕啦，我就玩呢一個啊夢幻雪糕屋啊。我玩呢一個開心動物園，你估我可唔可以整到個阿包出嚟啊？你咪試下咯。Aki 佢哋而家玩緊嗰隻係呢一隻雙色魔法掂果凍啊！哦，我呢個係好似泥膠咁樣樣㗎。呢款咧就全部都係粉嚟嘅，就要加水嘅，唔好話小朋友啊 ，Aki 咁細個，得嗰2歲啫，佢一睇就知道點樣玩㗎啦。佢哋抹隻爹，monde monde monde，この色は？哦，耶！何これ？ぶどう。哦，すごいすごい。爛咗。啊啦啦啦。何作る？うさぎ。係啊。整得幾似喎又。好香啊！好想食咯而家。我呢個玩具都唔係好難玩喎，加啲水就得㗎喎呢個，仲好香添，又幾好味喎。喂，你呢個雪糕嚟嘅喎，呢個咩味雪糕啊？咁似嗰個咩 H 字頭嘅雪糕嘅。係咪真㗎？俾我試啖，俾我試啖。真係好味喎！食落去個口感真係似雪糕嘅喎。喂，呢個玩具咧唔單止好玩，仲好益智喎，可以開發到小朋友嘅腦部發展啦，可以練習下佢哋嘅手指嘅喐動啦，仲可以開發佢哋嘅思考能力咧，可以諗下，哎呀，我要做啲乜嘢出嚟啦，同埋咧佢仲可以學到運色咯，考起埋我哋啲大人添有時。而且佢呢個咧仲要係食物嚟㗎，又玩得又食得啊！平時咧我哋擔心咧玩嗰啲玩具啦，俾啲小朋友咧即係唔小心玩下食咗落肚啦。係啊，呢個咧就唔使擔心啦。我要呢個溝呢個。你仲玩得開心過啲小朋友。我覺得真係好好玩，仲要佢好好食添喎！你睇下，壽司做得幾靚喎！幾靚！你哋睇下我整呢一個雞蛋壽司，係咪似模似樣啊？好正啊！嗬！我想玩多個得唔得？好啊，不如我哋玩埋呢3盒啊！我哋仲有3盒喺手。好興奮喎你！呢個夏祭啊！我平時就中意整蛋糕啦，咁我整呢個蛋糕款，俾阿 Aki 玩埋呢個壽司好唔好？你仲開心過 Aki？你呢個咧就好似溝咗水咁樣樣，就整咗杯雪糕仔出嚟，係啊，好玩啊！哇！喂，你哋睇下，Aki 幾叻，佢自己整咗隻手鈪俾自己啊！好豐富嘅下午茶喎，得意到我都唔捨得食啊！記唔記得舊年咧夏祭我哋去咗食刨冰？係啊，好味，真係嗰啲味嚟嘅喎。係咪啊？我試下。佢連個口感咧都係有啲沙沙咁樣，好似食緊刨冰嗰種口感，有一種咧置身喺夏祭嘅感覺啊！係啊，真係涼涼地嗰種波子汽水味嗰啲咯，幾得意，幾正真。仲有呢盤啊！哇，呢盤好靚啊！呢盤好靚啊！ Classier 豬肉果子真係又好玩又益智，仲有非常多主題可以選擇，總有一款啱你嘅。以後咧我都要買多啲俾我啲契仔契女玩先得啦。你有好多契仔契女啊？我而家咧就得Aki一個，不過以後咧可能會契好多個。就算冇契仔契女啊，我哋自己都想買多啲翻屋企玩啊！你又啱喎。Classier 豬肉果子嘅售賣地點咧，我就喺下邊寫晒俾大家噶啦，大家自己 cap 圖啦。見到網店有啲 set 都幾抵喎，折完價錢同日本都唔係爭好遠，仲免運費送埋去你屋企添，同啲朋友一齊 share 就啱晒啦。睇完片留言講好想玩同埋想玩嘅原因，我哋會揀出最好嗰20個，每人送1盒俾你。嗱，玩具玩完啦，下午茶就食完啦，跟住要做咩先？食正餐係嘛？一餐接一餐喎喂！我哋食埋呢個下午茶先啦，我哋食完呢個，跟住我哋就係準備我哋今晚夜晚嘅 BBQ 啦。好。